請注意喺呢一個系列嘅旅遊 vlog 咧，咁其實你會見到 Samson 嘅樣啦，間唔中。咁但係不過咧，如果你哋係為咗睇靚仔而睇 Samson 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哋可以熄咗呢個 vlog 啦，因為我自問唔係靚仔啦。咁所以睇靚仔其實可以請先離開，唔好睇落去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呢個 vlog 咧都唔係話好專業嘅拍攝手法啦，其實純粹係真係揸住部機走天涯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要睇專業影片咧都唔好睇我啦。係啊，我呢個純粹係一個介紹 vlog 睇下。話俾大家聽，我去啲咩地方，去食嗰啲乜嘢，有啲咩可以介紹俾大家，講解下俾大家。咁我哋依家去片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第2日啦。我哋依家搭緊車去呢個益在金城，即係我哋今日會全程係去安平區去行啦、影相啦咁樣。係啦，係啦，後面係覺得啦，係啦，呢個傑爺啦，大家啦，我哋兩個未瞓醒咧，兩個未瞓醒完全。係啦，跟住我都未瞓醒，我頭都感覺上係啦。咁我哋搭緊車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。而家我哋去緊，咁我哋陣間去到再做下啲介紹啦，係咯，係啦，咁我哋嚟到啦，呢個益在金城睇唔睇清楚？會。咁樣，呢張係飛，然後咧我哋帶香港學生證咧，佢都係可以半票就25蚊，如果唔係全票就5走啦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去好多地方咧都會有係啦，有印仔球嘅。咁之前去過嗰間龍百個都有，咁我哋喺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成個會喺呢度，其實 OK 大咯，唔知過去係咪咧？慢慢行咯。OK，咁我哋去影下相咯。影下相啦。有。咁行完益在金城之後咧，我哋就過咗對面嘅一個虱目魚主題館啦。咁虱目魚咧其實係台灣當地人一種非常之中意食嘅魚類啦。咁呢個主題館咧都係介紹俾我哋聽一啲虱目魚嘅資訊啦，透過一啲展板同埋一啲書籍咧，話俾我哋聽虱目魚究竟係一種點樣嘅魚類啦，點樣咁受當地人喜愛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林默娘公園啦。林默娘公園咧就係安平島國家歷史公園區嘅其中一部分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比香港嘅公園較為大少少嘅公園啦。因為其實你見到我有影到咧，其實佢嗰度係幾多大草地啊，係啊。咁香港其實啲公園好少有大型嘅草地啦。咁所以咧嗰邊亦都係靠近海邊啊，所以咧雖然天氣係都幾熱下，但係其實都有好多海風吹埋嚟咧，好涼爽㗎，好正㗎真係。咁大家一見到嘅畫面咧就係港濱歷史公園啦，咁佢同林默娘公園連住嘅，咁我哋沿住個海濱一路行咧就已經行到㗎啦。咁嗰度咧都依舊係好大風，所以咧其實原來當初自己就驚話行呢啲公園咁樣話老天好曬啊，好熱啊，咁其實咧吹住風真係唔覺咯，反而係吹佢啲衫乾晒，冇晒汗咁滯，所以咧係真係好涼爽。咁如果大家唔怕曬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去呢啲公園行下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咧就行完啲公園啦，咁啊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咗呢個安平延平街啦嚇，咁其實應該叫安平老街啦。呢度其實主要賣嘢，就有呢個賣，係啦，主要賣嘢啦，就少啲嘢食嘅。咁我哋其實調翻轉，我哋想揾嘢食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因為棍單自己喺室仔食咗碗麵先咯。我依家未肚餓嘅，不過我想揾嘢食先咯。係啊，想食 lunch 啊！依家幾點啊？唔知啊，下邊依家應該可能煮咩2點鐘到啦。係啊，好多嘢賣啦。反而煮嘢食啦，淨係得啲甜品嗰啲咁就唔係幾啱食。所以係咯，我哋行下再去揾嘢食。咁我哋沿住呢個安平老街行到上最篤篤咧，都有嘢食嘅。
不過都係比較少啦啲鋪頭，咁我哋淨係去咗其中一間食咗啲蚵仔煎啦、蝦煎炒飯咧，跟住又再起程啦。好啦，咁咧食完晏晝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呢個安平古堡。咁啊頭先咧就有啲表演團體喺度啦。咁我哋咧係啦，就呢度哇好光啊，睇唔到啊，係啊傻㗎。總之咧呢個就大概係一個總之又係古堡啦。係啦，咁嚟到下晝4點咧，我啲綠茶仲係未飲完㗎。頭先啲綠茶係啊，咁我哋都係影多啲相啦，係啊，最主要都係影相。安平古堡嘅外圍咧，都其實幾似一啲舊時嘅戰場位置啦，咁都係有一啲大炮啊，一啲炮台咁樣擺咗喺度啦，同埋佢會有一啲地方就係展示咗一啲可能挖掘出嚟嘅一啲坑啦，咁樣即係可能話發現一啲古物嘅一啲坑啊，同埋有陣時一啲古時嘅一啲可能水井嗰啲咧，都會喺外圍嘅。咁而裏面咧，咁就係有一啲類似博物館咁樣啦，就係會收埋咗一啲畫啊，或者一啲模型啦，同埋一啲武器嘅嗰啲展品咁樣咯。咁去夜市之前嘅最後一站咧，我哋就嚟咗一個直郵出張所啦，佢係鹽嘅博物館啦。咁因為以往咧，台灣都有一段時間係盛產鹽嘅，咁所以咧就有呢個博物館啦。咁入到去其實咧就有見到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鹽物，總共好似話係有360種啦，就係代表人嘅生日啦。係咁，所以咧其實曬足全日啦，咁都係一個好好唔錯嘅機會咧，就可以去休息一下，揾下屬於自己嘅鹽同埋當中所含嘅意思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夜市行啦。我哋呢個睇唔到，有兩個人阻住都知。翻完夜市，係啊，依家時間係6:09就嚟7點啦。係啊，咁你呢個見到呢個咧，今日呢個咧係大好 X 光啊！大家琴日個冇剩你見啦，你見到嗰個垂直嗰個佢係啦，已經多好多啦。咁同埋應該保證係蕩失路㗎，一定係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我哋揾嘢食，唔係揾位先，然之後揾嘢食，係啊。係要揾咗嘢食先揾位咯。唔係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因為佢依家咧有啲側跟啲位咧，就係你食佢啲嘢咧就會俾你坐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先會俾你坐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揾咗啲啱嘅嘢食，就再揾位坐，然之後又影下俾大家咯。琴日食嗰啲都冇乜點影到，關鍵食唔記得影啊！我希望記得影啦嚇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咁我哋結果咧又決定咗去鋸扒坐喺度，咁所以就淨係食咗個扒啦，同埋我自己後尾食多咗個魷魚，同埋買咗杯雪糕，跟住就冇食其他嘢啦，因為真係幾飽啊，但係幾平幾抵，真係唔錯嘅。如果你中意我呢個 vlog 嘅話咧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影片出去。如果你想繼續睇我影片咧，你可以訂呢個 channel 啦。最後，如果你想追蹤我最新近況，可以拉埋 Sometimes Video 嘅 Facebook 專頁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